喂，係你好，你好啊，小婉姐姐。係你叫我小婉，你肯定大過我噶啦。應該可能我哋兩個差唔多啊。差唔多啊？你百幾啊？我84啊。84啊？我86噶，唔好差唔多啊！你大啲啊？做乜嘢？我今日連上嚟呢，其實呢，我係有件呢，即係自己覺得有啲難受嘅事，想同你傾下咯。咩事啊？點樣講呢？即係我覺得呢，我個前半生呢，都算係幾坎坷下噶。我18歲嗰陣時呢，我就同我前夫喺埋一齊啦。跟住係咪先？我就連生咗2個女。你知啦，咁本身我哋嘅條件唔係幾好啊嘛。生完2個女之後呢，壓力就比較大。而且我2個女呢，需要人照顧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就辭咗工。當時呢，你知嘅啦，我2個女嘅話，個細女啱啱出世，我其實人奶唔係好多㗎咋，需要奶粉加兼買啊嘛。咁開支比較大，而且我唔去做嘢之後呢，我哋屋企嘅收入就少咗。我老公呢，佢就對我，佢就覺得好似佢覺得我翻嚟做，即係翻嚟照顧個女之後呢，搞到屋企收入變少咗，佢就開始埋怨我，淨係將所有嘅責任歸咎喺我身上。跟住佢怨恨得多咗之後，佢就覺得好似理所當然咁認為所有嘅錯都係我造成嘅。咁我喺我女3歲嗰陣時呢，我第2個女啊，佢就開始家暴我，而且呢，佢俾嘅家用真係越嚟越少啊！自從即係開始家暴我之後呢，佢就覺得我呢個人冇本事，之後佢就開始俾錢俾得越嚟越少。咁收尾我覺得好難維持嘅生計啊！咁少銀紙係咪先？你諗下屋企一齊買油鹽需要用到銀紙噶嘛？係嘛？係啊。咁我咪去揾我，即係去我老公個大哥屋企啊！即係我家婆喺佢嗰度住噶嘛。我就去同佢講，我話阿媽，我話一係你幫我照顧我啲細路仔啊！我話我老公啊嘛，冇銀紙俾翻嚟，我話我都想去揾啲嘢做。咁我家婆話，佢話咁都好，佢話你去揾啲，起碼都我話緩解下屋企嘅壓力咁樣講咯。咁佢就應承咗幫我帶。係。咁當時呢，我係因為我睇到我前夫，你知唔知？佢平時佢呢個人係好咧啡嗰隻人嚟嘅，佢成日都同我啲豬朋狗友出邊蒲嗰種啊。佢冇銀紙俾我，但係佢有銀紙去 KTV 呢啲咁嘅場所。呢個人咧，呢個人應該係比較花 fit 嚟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即係好食懶飛啦，已經係認屎認屁啦，鳩屎屎啦，係啦，佢就係咁樣嘅人。咁當時我就知道過去嗰啲咁嘅場所做嘢之後呢，我就索性又去嗰間場所嗰度，即係個 KTV 嗰度揾咗份服務員嚟做。但係我喺嗰度做咗冇幾耐之後，佢就知道咗我喺嗰度做啊嘛，係嘛？佢係翻到嚟，佢竟然打我啊！佢以前呢，佢係冇銀紙俾到我打我，依家我出去揾嘢做，佢都仲打我。因為佢覺得冇面咯。點解你會揾份咧喺 KTV 嗰度做嘢嘅咧？其實姐姐，因為佢係啊，真真。因為佢冇俾錢我用啊！你諗下，我屋企需要人紙，要錢又要開支噶嘛，係嘛？咁你既然覺得喺出邊嗰啲花花世界好過我嘅話，我就係要喺你面前養嚟養去，我就係要俾你知道我嘅存在啊嘛。咁其實你去做 KTV 喺嗰度做嘢呢，你係為咗去俾你老公知道佢嘅存在，知道我嘅存在啊。所以呢，佢知道咗之後呢，佢咪打我，佢就鬧我，佢話我不知廉恥，佢話你冇邊個人嘅老婆會走去 KTV 啲咁嘅，即係成家立室嗰啲女人去 KTV 嗰度揾嘢嚟做噶。佢話佢都驚人哋笑佢嘅，咁樣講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就同佢講咯，我話你連銀紙都唔俾我而家去揾嘢做都唔得噶啦咩？係嘛？咁當時呢，我估計你兩公婆都係喺度鬥氣嘅啫。你又為咗出體有口氣，你唔抵得你老公，算係啦。所以你老公呢個心理又唔平衡，但係佢又唔願意改變。你哋其實呢，你哋兩個之間呢，都有個缺陷喺度嘅，即係話貧賤夫妻百事哀啦，係咪先？特別係啲無能嘅男子，係咪顧唔到家？但係呢，佢又會嚴重咁樣呢，即係影響你嘅情緒啦。佢俾唔到情緒價值你，不特止係連生活嘅最基本保障都俾唔到你。係啊。
佢真係俾唔到我。當時佢打我之後咧，我就同我兩個人喺度做嗰陣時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你只要係唔俾家用我就繼續去，佢繼續去嗰啲咁嘅地方喺嗰度揮霍嘅話，繼續同嗰啲豬朋狗友喺埋一齊嘅話咧，我就繼續喺啲咁嘅場所嗰度做嘢。我就冇辦法嘅，而你呢個方法行唔通嘅，同你講真嘅，因為呢個男人咧，即係點講咧，死蛇爛鱔，根本咧都強大唔起嚟。咁我當時我冇諗到冇其他辦法啦，我只能夠用到我自己呢隻比較愚蠢啲嘅辦法去等佢知道我個錢，就知道屋企仲有兩個女，知道佢仲有個咁有咩用啫？嘛？咁結果佢有冇改變呢？真係冇，佢反而打我。你話佢呢啲人仲未有改變咩？如果有改變嘅話，我哋當時就唔會離咗婚走到呢一步啦。咁點解你唔用個理智嘅方法呢？與其鬥唔通嘅，我不如去一本心呢，以自己為中心呢，多賺2蚊，然之後呢費事同佢鬥氣呢。當時可能後生啲話，淨係諗到呢咁嘅方法去同佢維繫咯。屬於報復心理啊，因為付出咗咁多青春啦，同埋付出咗好多為咗呢頭家。係我付出咗咁多之後，我都算啦。而且你知唔知佢成家人都喺度指責我？佢話我唔三唔四。你嗰間嘅人呢？因為喺佢哋嘅定義裏邊 KTV 咧就係唔三唔四嘅。其實咧喺啲 KTV 工作嘅人咧，有好多都係正當人家嚟嘅。講真嘅，職業無分貴賤。如果你話呢個人差與唔差咧，係呢個人有冇控制力嘅啫。講真啊，我從來都唔覺得咧喺邊個地方做嘢嘅就係好差嘅人。譬如話我擔屎，我都認為佢係好嘅，因為佢踏實。多謝你啊，小婉姐姐。其實我做咗呢份工之後咧，佢哋屋企嗰啲人同埋佢條村嗰啲人咧，全部都話我唔三唔四，話我唔檢點。咁或者有傳言呢，姐姐，或者有傳言會令到你嘅名聲差呢。咁你都知啦，如果你老公又中傷下你，係咪先啊？咁身邊咧又多啲三姑六婆嘅話，你個名聲好極都有限啦。只要你唔尷尬嘅，尷尬嘅都係人哋。只要你冇出軌嘅，只要你冇勾三搭四嘅，你還是你。但係就係因為呢啲咁嘅傳言，搞到我哋最後離咗咯。咁離咗嘅，咁你咪好好地生活咯。既然都離咗咯，係咪？咁你仲有咩疑問啊？係咩嘢？咁你聽我繼續講下，我而家就後尾我哋嚟咗之後咧，我咪將我兩個細路仔啊，俾我家婆湊咯。我個月都寄翻2000蚊生活費俾我家婆噶。其實小婉姐姐，你啱先講呢啲說話咧，其實係講到我心入邊嗰邊去噶啦。我覺得咧，我喺呢啲咁嘅地方做嘢，只要我冇話過我係出賣咗其他啲乜嘢嘅話，我覺得我係一份正當嘅工作嚟噶。你話係咪啊？係冇錯。咁我問你先，咁你有冇行差踏錯先？冇啊，我冇做過對唔住我前夫嗰啲嘢噶。我同你講，我喺嗰度淨係做個服務員，我真係其他嘢我乜都唔做。如果既然係咁樣嘅，咁我哋咪堂堂正正咯，都分開咗咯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咪往前看咯，姐姐。係啊，係往前看啊。咁查實咧，我哋離咗婚之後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個前夫啊，佢自己都後悔啦。呢個世界上冇後悔藥食嘅，係咪？一個傷透心嘅女人，佢係唔會翻轉頭嘅。係咯。佢話要同我好翻嗰陣時，我就直接拒絕咗佢啦。我話呢啲嘢，我話真係你傷得我太深啦。而且你以前啲咁嘅死死爛線嘅做法，我驚我如果而家翻轉頭嘅話，我再過嘅仲係以前咁嘅生活啊嘛。咁你糾結啲乜嘢啫？既然放開咗嘅，就放開咗啦，係咪？係因為我喺嗰邊做嘢之後咧，我又識咗其他一個男人。哦，即係你分咗手之後識咗第二個男人。係就係喺嗰個地方做嘢嘅時候。多謝呢個朋友仔爛漫煙花。呢個男仔係咩狀況？佢咧就對我幾好下嘅，因為佢之前咧就係個客嚟噶嘛，咁每一次佢過嚟咧，佢都係指名嗌我同我點走噶。佢每次帶朋友過嚟咧，佢都係揾我嘅，而且咧後來我哋慢慢熟絡咗之後咧，佢都有陣時咧會收工啊嘛，係嘛，佢哋食宵夜嗰陣時都會嗌埋我跟住過去噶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愛上咗呢個男仔？係。呢個男仔咧，佢都愛上咗我啊。然之後你哋兩個喺埋一齊，係咁收尾我哋兩個喺埋一齊，但係我個前夫你知啦，佢一直係想我哋繼續好翻噶嘛。咁佢因為我又喺嗰個場嗰度，而且咧佢啲人知道咗我係佢前妻，係咪？咁都同佢講咗我而家有咗其他一個男人，然之後咧佢就去嗰度捉到，即係唔算話係捉到啦，俾佢撞到。佢心不忿係咪？係，佢就打
打傷咗人哋，即係打傷咗我而家呢個朋友，係咪先？咁佢打傷咗人哋之後咧，我前夫咧就已經俾人哋判咗3年。咁應該傷得唔輕噶啦，如果咁樣嘅。係啊，佢真係傷得幾重下嘅當時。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得唔得？你講。你哋而家係普通朋友啊，定係情侶關係？依家係情侶關係，但係當時嚟講咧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呢個男嘅有冇家庭？你問到呢度，其實我哋係咪一齊半年咗之後，佢先同我講過係有家庭嘅？但係我之前我真係唔知。我想問你，個男嘅幾歲啊？個男嘅同我差唔多咁大。咁你點解會覺得佢冇家庭呢？你話佢該有錢嘅有錢，該有事業嘅有事業，入得去蒲嘅，如果佢埋得到單嘅，佢亦都經濟條件唔差。你覺得呢啲男人點解會單身呢？除非佢心理變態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肯定有家庭嘅。老實講，我當時我就冇諗咁長遠。其實呢，我心入邊有多少有啲咁嘅諗法嘅，但係我就冇諗住去深究。想搵個水泡啊，定係相信咗你個男人？都有。可能呢，當一個人好迷茫、好無助嘅時候，突然之間有個人呢，能夠呢俾條橄欖枝呢，佢就會拿實嘅。講真嘅，你可能呢係迷失咗自我啦，當時。而且佢呢個人確實係對我幾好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當時俾我前夫打傷咗之後啊，佢都冇埋怨過我啊，佢都冇搵我麻煩啊，佢一句聲都冇，而且佢都冇同佢屋企人講。當時係我佢唔係乜嘢，我估計呢應該係佢唔夠膽同佢屋企人講。你唔覺得可能佢係愛上咗我先唔想揚呢件事出去嘅咩？呢個世界上呢，每份愛都有個價嘅，姐姐。而且呢，特別係而家呢啲咁樣嘅炮火連天嘅時代，真係嘅。咩叫炮火連天啊？明嘅打個1。點會係炮火連天呢？佢心入邊有我嘅，我覺得佢當時，而且我同你講，我係雙炮火連天嘅時代，你都唔知啊？我唔係好張開雙角是時候。你講過呢？你講過呢隻炮啊？唉，所以我而家嘅問題就係，我知道咗佢有家庭咗之後呢，其實我係諗過唔同佢喺埋一齊噶，但係我又心入邊我又放唔低佢。放唔低啲乜嘢？有人連上嚟啊啦！唔知係咪個意呢？這場年邁下來，我最大的感受不是同情，而是唏噓。一段婚姻走到後面，其實早就不是誰對誰錯的問題了，而是兩個人都在用最笨的方式消耗彼此。一個用家暴和冷漠解決問題，一個用對抗式打工去證明自己還活着，結果誰都沒贏。你說他去 KTV 工作是為了生活也好，是為了賭氣也好，本質上都是在一段已經失衡的關係裡拼命找一個出口。但問題是，這種出口不是解決問題，而是讓矛盾越滾越大。整件事情看下來，其實沒有什麼突然崩盤，只有長期積累後的必然結果。一段關係如果靠埋怨撐着，靠情緒維繫，靠誤解加深，那最後一定會走到互相傷害。更現實的一點是，離婚之後的情感選擇，只是把過去的問題換了一個場景繼續上演。你以為是重新開始，其實只是換了一段關係，繼續重複同樣的模式。真正的問題從來不是遇見了誰，而是你有沒有能力在關係裡建立邊界、尊重和清醒。這件事給人的感覺就是，很多人不是輸在愛情上，而是輸在長期沒有解決問題的能力上。